哇！好多朱古力，好多唔同口味啊！哇，真係好多選擇喎。Louis，我想試下啊，我要呢個100%嗰個。哇，好食喎，真係好好味嘅味，全部係我哋 SEN 同事咧喺工場製作嘅。依家有18位，除咗喺鋪頭，喺另外一個 outlet 咧，全部喺我哋工場。咁我哋不如一齊去工場睇下啦。呢間專賣精品朱古力嘅社企由 Louis 喺2019年創立。除咗推廣香港製造嘅手工朱古力，佢仲為一班 SEN， 即係有特殊教育需要嘅青年，提供就業同埋培訓嘅機會。每朝10點，工場就開始運作啦。手工朱古力咧係由可可樹咧佢結嘅可可果剝出嚟嘅可可豆，去咗殼，咁就會有可可果仁。呢部機佢會磨72個鐘咧先係完成。可可嘅果實咧幾耐先可以喺樹上面種出嚟？3年。可可豆咧細嘅有30幾粒啦，咁大嘅果實咧就有50幾粒，好似剝花生咁剝花生。剝花生。如果咁樣剝都好似幾難㗎喎。你摸乜到啊？切得啦，好特別嘅味道，佢好有層次嘅風味。係喎，有酒味喎。咁其實一開始點解會諗住請 SEN 嘅員工？因為阿仔都係特殊學校畢業嘅，咁佢係天生嘅腦部嘅疾病，所以變化咧係多重嘅視野，所以就畢咗業之後就想同佢一齊咧做到細細嘅生意咁樣。咁你覺得佢哋嘅表現點啊？我哋5年嚟請咗30幾位同事，覺得咧係俾咗呢個機會佢哋咧，佢哋係可以發揮得好好嘅，大家都好專心，都好珍惜呢份工。呢班 SEN 青年喺工作之中不斷學習、不斷成長，家長就最感受到仔女嘅轉變啦。用咗少少時間適應嘅，學習到點樣溝通，製咗一個朱古力啊！喺第一次食到仔仔由頭到尾整嗰粒朱古力，嗰個感受係點？個感受係好特別嘅，有種先苦後甜嘅感覺咯。佢哋不斷嘅努力啦，經過個過程啦，咁最後佢做到出嚟嘅嘢，咁亦都有個鮮甜味。咁係呢個係我最感受最深。呢位係我哋同事 Eva，佢依家切緊朱古力磚。Hello Eva，你喺度做咗幾耐啊？我喺呢度做咗1年。辛苦，辛苦。真係好辛苦嘛應該。咁有冇話中意咩時候食朱古力？開心又食，唔開心又食，為食嗰陣先。自己有冇諗過將來係點啊？有冇啲咩夢想咁樣？俾心機去整曲奇、整朱古力，希望個客收到之後就會覺得好開心，之後又覺得好滿足。係啊，我哋今日食咗你整嘅朱古力咧，都好開心。多謝你，多謝。我哋多謝你嘅。我哋都多謝。依家咧 Vincent 就係做緊調溫啦。調溫咧就3個步驟。第一咧將溫度調高到48度，跟住咧轉凍水咧就降到28度，最後咧要再換熱水先分31度，跟住就倒幾多落？就150。佢想漏落，技巧幾好喎，係啊，就係咁樣，就係咁樣。啱啱劑。係啊。係。哇！真係要跟住邊個咁樣喎？係咯。係啊。我係唔滿意呢個格仔咁樣，係啦。我哋盡快咧，因為盡快㗎要。係啊，盡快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左手左腳。嗰邊整。我做得好靚啊！我幫你執起呢個。點解你咁平嘅？我唔知喎。點解你咁密嘅？sorry。而家我第一次做咧。I'm so sorry。No，你真係你可以冇。Vincent 哥好靚喎，佢仲係水狀喎。係咯。我一按太慢啦。咁你一開始係點解會諗到係整朱古力？相對朱古力咧就要求冇咁高。係啦，咁技巧上咧大家都可以掌握到。士多啤梨塔咁樣，咁咪好定唔好？咁啊！一陣間你哋自己食，真係自食其果啊！自己食嘅。係啊，幫我哋創造到呢個新款嘅朱古力。我自己都講唔到自己。嗱，我呢嚿咧有士多啤梨，你就勁啦你。即係雖然我整到真係有啲核突啦，咁但係情感嚟。我知嘅，我知我得嘅。咁但係又
即係會覺得呢一樣嘢係我自己一手一腳砌出嚟嘅，會有一份情喺度。咁但係咧，係咯，嘅味道。陳皮啦、黃薑同埋芫荽，咁我試陳皮味。好啊，嚟啊！非常嘅地道，好重芫荽味，最啱香味，真係嘅。咁但係呢個係咩嚟嘅？我都猶豫咗好耐，好似魷魚絲定係咩嚟咁？係咪好得意咧？兩位係啊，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咧我哋單係本地咧揾咗荔枝窩嗰邊有機耕種嘅蘿蔔絲。哦，荔枝窩我熟喎，我有去過嗰個實驗農場喎。咁不如我去帶啲蘿蔔絲翻嚟啊！咁少，喂，即係所託你嘅。試下先，試下先。呢個現成品我好辛苦攞翻嚟㗎，出晒大汗，你明到啊？嗰蘿蔔絲嘅味道好出咯，但係佢又遮唔到嗰個朱古力嘅味道啊。因為兩個應該係咁夾咯，一加都係3毫，好香。我感受到自己啲血汗喺入邊。白蘿蔔絲嘅嗰種清甜，同朱古力嘅嗰種有少少苦澀嘅中和，相當地嚟到做出嚟。